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，我哋依家喺市怡公站 A 出口，今日會過嚟呢邊咧，就係美食掃街嘅。咁我哋出發啦 ，Let's go！我哋依家咧就沿住江南大道中呢個方向行，會先去食前進路果期，拍咗15分鐘就賣晒嘅糕點嘅。陣間就前邊路口再指路俾大家，詳細路程嘅話可以睇翻我哋前進路果期。咁沿住江南大道中行啦，行到嚟呢個路口位。左邊咧有條路仔嘅，由呢個方向轉入去咧就前進路啦。我哋而家轉過去，要去食嗰間糕點咧，係位於前進路嘅39號。啱好啊，一轉入嚟咧就見到一間觀眾推薦我哋嘅牛雜店，咁我哋過去試埋佢先。嗱，就呢個路牌啦，夫妻牛雜，跟住佢向左轉，前面就會有下一個路牌指示啦。係位於一個商場嘅群樓，咁呢度營業時間咧係由早上嘅10點半到夜晚嘅9點鐘。我哋而家入去食個牛雜啦，哇！環境係我食過最靚嘅牛雜檔喎，唔單止有空調，仲有位添啊！呢個招牌牛雜咧細嘅咧16蚊，可以配粉亦都可以配麵嘅，仲有牛三星啊，各種魚皮魚蛋。如果係淨食嘅話咧，有淨嘅蘿蔔牛雜啦，亦都有麵筋牛雜嘅，都係15蚊。種類唔少，咁我哋又嚟翻份蘿蔔牛就 OK 啦。咁坐低數碼點餐又得，直接喺前台呢度點餐又得。點完之後咧，坐低佢會送過嚟嘅。呢碗咧就價值15蚊嘅蘿蔔牛雜啦，鋪面嘅全部都係牛雜，底嘅先至係蘿蔔。咁啊，俾咗有肚啦，有腸啦，仲有少少應該係骨。呢嚿咧係肺嚟嘅，淨係睇個湯底嘅話就好濃味。好啦，我試下個味。咁啊，由爽口嘅肚開始試啊！好入味嘅，爽都上口。可惜嘅咧，唔係金錢肚都 OK。咁啊，到試我嘅肺啊！肺又清洗得好到位喎，呢個嗰時最好食。腸咧洗得幾乾淨下，係呢種類型嚟嘅。最緊要咧，佢湯底啊，花椒八角味咧比較濃一啲，比較明顯嘅藥材味嘅。調味方面咧，會稍為鹽落多少少咯，稍為偏鹹，但係都係屬於好食嗰種。最緊要抵食啊嘛，呢份先15蚊啫喎，入咗室有空調嘆住。呢個商場咧係有洗手間嘅，美食掃街掃到要扎扎水嘅話，可以嚟呢度解決一下。嚟做一下見證，而家咧係下晝嘅2點51分，你睇下條隊伍，你又估唔估到佢開幾點鐘啊？咁佢咧係星期4到星期日下晝嘅3點半開始營業，一般咧4點半之前就會賣晒㗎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建議3點就過嚟排隊啦。我買咗10幾日，我成日都買。你都幫襯咗佢咁耐㗎啦？我2點半啊排到幾長啊！好快收工㗎啦，佢一民直接街住啫嘛。哦，樣樣20斤啊！ 20斤。而家咧15點14分，終於嚟到開門啦。廣東台都親自過嚟排喎，2點鐘就話過嚟排啦，使咗111蚊啦。之後仲話唔記得攞高酒添啊！大台係唔同啲嘅。好啦，差唔多到我哋啦。上次咧我哋嚟到開門15分鐘咧就賣晒，今次我哋就肯定要食到㗎啦，所以提前咗半個鐘過嚟排，總會有我嗰份啦吧。半裝嘅蘿蔔糕2嚿。啊，紅豆糕半斤，椰汁糕1盒，分咗半。15個8。雖然咧就分咗大嚿細嚿，細嚿咧大概係半斤，大嚿咧就大概係1斤，最後咧係稱重計價嘅。我哋都要完成任務啦。咁佢咧係原嚿咁樣出嚟嘅，只不過分咗大細嚿，所以翻屋企切咗咧之後先可以食㗎。咁陣間咧我哋會轉移到翻屋企睇片啦。呢度咧係切咗一半嘅蘿蔔糕，即係大概3兩咗緊啦。咁我哋試一試個味道先。切出嚟其實一啲都唔細碎㗎喎。咁啊睇到佢落咗唔少嘅臘肉嘅。我唔知周圍啲阿姨都讚佢用料足啦，俾咗好多臘肉之餘咧，仲有唔少嘅蝦米嘅，而且係食得出嗰種。最緊要話呢蘿蔔係真係蘿蔔嚟㗎，即係食到蘿蔔嘅口感啊，冇咩粉感，好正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試下一個紅豆糕。紅豆糕咧呢度都係切咗3兩咗緊，咁呢個咧就唔使煎啦，直接食。
一樣都係紅豆粉煲得好均勻嘅，咁唔會話煲得太過腍，係仲保留咗少少口感嘅。但紅豆咧係足夠粉，唔會太甜。呢個價嚟講咧，呢個比料咧真係抵食喎。試完紅豆糕，我哋到一盒裝嘅椰汁糕啦，已經切好咗，唔會話太過甜，椰汁味非常之濃郁啊。咁佢有少少中式嗰度咧，我覺得係紅糖溝咗啲馬蹄粉嚟嘅。但係最正咧，都係覺得蘿蔔糕，因為料好足啊，而且臘肉咧一啲都唔肥㗎，仲有啲臘腸咁嘅 feel 嘅添喎。而家鏡頭正中間嘅係佢啲蝦米，成塊蘿蔔糕入邊咧係有好多蝦米嘅，真係比料超級足。我哋而家即刻翻去後邊嗰啲，唔知仲有冇機會啦。我哋都排咗差唔多第30個人啦，睇埋後邊呢度啲人數，睇怕應該有60-70個啦。我哋而家咧就買完咗蘿蔔糕啦，翻嚟市怡宮地鐵站呢度咧係 D 出口，開始我哋呢個同福中路美食掃街啦。喺馬路對面嘅咧就係第二工人文化宮，咁喺2015年開始咧就計劃重建㗎啦。2019年動工，咁咧就話今年嘅8月份左右咧就可以完工嘅。重建期間依然都可以免費上課㗎，就喺微信小程序度報名，報完名之後夜晚就可以過嚟上課㗎啦。同福中路呢邊咧就大把嘢食，行落嚟冇幾遠咧就有間腸粉店幾好下嘅。嗱，呢間啊健記腸粉店係一間比較老嘅店啦，推薦佢嘅油炸鬼同埋炸麵腸，因為佢啲油炸鬼咧係新鮮炸㗎，就唔同嗰啲攞貨嘢咯。唔係凡事都多人幫襯㗎。同福中路呢邊條路咧就唔係好闊落，中間係一條大馬路。前邊呢間芬芳甜品咧，而家有好多分店㗎，出品咧就屬於不過不失。但係有座位坐，亦都係有空調風扇嘅，環境就都算 OK。又有間財福麵家。喺芬芳甜品呢度咧，我哋過條斑馬線去對面，有我哋要食嘅一間店。就喺呢個南村路口呢度，開咗幾十年嘅老店，係一間街坊食堂啊。海同水坊飲食店，經常咧都會有好多街坊嚟排隊㗎。不過咧最近就話升咗價，去過去睇睇而家升到咩價？牛腩粉咧細嘅係要19蚊嘅，大嘅20蚊。咁我哋點翻份牛腩粉啦，細嘅牛腩粉。咩粉？河粉係咪？河粉。入邊有位嘅，外邊都有，我哋揾個位坐低先。西牛腩河嘛。嗱呢碗咧就細嘅牛腩河，價值15蚊嘅，係有俾到牛筋嘅，所以質量咧比較上乘㗎。我要嘅咧係河粉，亦都可以揀米粉。湯汁睇上去咧就幾濃下，非常之期待嘅味道啊！試個湯得唔得先嚇？腩汁味好夠。粉都夠晒爽滑啊！牛腩咧，咁啊咬落去咧唔難咬嘅，夠晒入味㗎啦，已經軟腍狀態。咁佢俾咗呢啲筋嘅，好有膠質啊！真係非常之多人啦，但係佢啲牛腩咧係確實值得過嚟一試嘅，因為咧佢俾咗好多牛筋啊，牛筋咧好爽脆啊，真係抵食我覺得。我哋去下一間，我到咗夏天嘅榴蓮季啦。而家廣州嘅榴蓮咧係26個8一斤嘅，哇！寫明包熟喎，應該開得差有得換啦。同福中路呢邊咧係間唔中有騎樓嘅，如果遇着落雨咧，都避唔得晒㗎，做咗大把遮出街啦。其實咧每次過嚟咧都係要必食嘅呢一間店嘅，可惜啦老細就已經放咗大假啦，6月1號咧先至會恢復營業，咁我哋到時再過嚟食啦。非常推薦佢嘅燉品嘅，一盅咧大概係20蚊左右。即係每一次落海珠區都會留一個遺憾俾我啊嚇！繼續沿住同福中路行。好彩呢邊有唔少嘅好嘢食啫。呢度嘅商鋪種類咧比較多，有超市啦，又有小食店啦，亦都有家私鋪嘅，衫褲鞋襪一應俱全啊！就好日常嘅商業街。咁喺呢個路口咧，直行就得啦，唔使過馬路。
呢邊有間全季酒店，行冇幾遠咧就嚟到咗下一間啦，心記小食店啊！咁開咗好多年嘅，咁佢係粥粉麵飯都有做，價格咧亦都唔算貴，非常之平啦。腸嘅話7蚊到7個半就有交易啦。哇！齋腸5蚊雞咋？係由早上6點鐘咧開到夜晚9點嘅。咁路過咗心記小食店之後咧，係紅記雞粥，自然最出名嘅咧梗係雞粥啦。但係佢咧有做粥啦，亦都有做飯嘅。而家裝修完個鋪頭之後咧，就靚咗唔少。但係今日咧就唔食咁多粥粉麵飯啦。咁喺前面冇幾遠咧，係紅記雞粥9點，呢邊咧就更加多人幫襯啦。而喺舊嘅紅記雞粥對面馬路咧，就我哋嘅目的地啦，食營碗仔翅。呢間咧係一間比較出名嘅碗仔翅店，不過咧就有啲小貴。依家喺西華路同埋北京路都有分店。佢而家咧係有2款揀嘅，19蚊嘅人比花嬌翅同埋12蚊嘅龍蒸虎猛翅。而我哋要食嘅呢間咧係總店。咁我今次咧就拍俾大家睇下佢嘅出品如何啦。俾碗人比花嬌啊！喺度食。即點即得，消費19蚊。嗱，可以揀落胡椒粉啦，亦都可以揀落麻油嘅，都要啊，唔該。咁呢邊嘅食法咧係落麻油同埋胡椒嘅。咁如果話想落肚嘅話咧都得，係有粗供應俾你嘅。我哋睇下有咩料。勾芡咧就做得比較濃嘅，呢度咧係冇放蛋絲嘅，放咗好多肉絲。自己撈翻勻就食得啦。有魚肚喺入邊，仲有放啲蟹子添喎，所以口感真係好豐富。味道嚟講咧就非常之鮮。除咗價格有啲小貴之外，冇咩毛病。好特別嘅地方小食，未試過嘅話就好建議試一試咯。咁佢入邊係冇翅嘅，反正過下口癮咯，一個好特色嘅小食嚟嘅。而家咧半間鋪係做士多嘅，半間鋪咧係做堂食，而且除咗碗仔翅之外咧，仲有供應燉品啦同埋蒸飯嘅。咁今期嘅視頻咧就到此為止啦，下期咧會帶大家繼續美食掃街同福中路嘅後半段。中意個視頻嘅話，記得關注我頻道喎，點個 like 分享俾朋友仔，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